哇！呢個樓盤真係癲咗啊！一個上就賣5套喎，點解呢？嗱，因為呢度嘅話呢，前面只需要1萬蚊，後面嘅話呢，每個月5000零蚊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層樓啦。咁呢度嘅話呢，係珠海金灣中心嚟嘅，咁對面嘅話呢，就係科幹學院，再前少少呢，就係嘅金灣華發商都，咁隔離呢，就係藝術學院嚟嘅，嗱，幾個大學喺晒呢度附近噶，而且嚇依家嘅話呢，你呢度攞咗落嚟係任何費用都唔使再俾噶啦，同埋我仲可以幫你申請6個月白住啊，係咪好正呢？嗱，咁呢一套嘅話呢，佢就係101方嘅3房雙陽台嘅設計，2個衛生間噶。咁呢度嘅話呢，已經係精裝現成噶啦，你搞掂手續呢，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嗱，6個月白俾你住，而且你話其他啲費用有冇噶？冇嘅。同埋呢度你去拱北口岸嘅話呢，大概都係10零20分鐘就到噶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係咪都好正？嗱，背山面海噶，望得好靚啦。咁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點我頭像。